叫我哋嚟有咩吩咐啊？哦，杯咖啡冇煙嘅，凍咗，我幫你換咗佢。點解得你兩兄妹嘅嗰兩姐弟咧？邊兩姐弟？姓安嗰兩姐弟嘅，我係應該有4個助理噶嘛，係咪？4個啊嘛，係咪？而家我咁多嘢做，我得2個，我係唔夠噃。即係公司而家發生咁大件事咧，佢哋又未必會翻嚟住喎。係啦係啦。咁即係曠工啦。咁而家佢哋仲有個合約喺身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公司有乜嘢損失錯漏而因佢哋而起嘅咧，你就要幫我負責去追討佢哋賠償。哦，誒，麥生，咁你放心都得啦。我好做多嘢㗎，我一個人可以做好多嘢嘅，而且秒秒幫我手，唔需要揾佢2個翻嚟㗎啦。我係咪啲中文咁退步咧？即係我講嘢講得唔清楚啦，我話我要4個 ，I want 4。就算係沖一杯咖啡 ，I want 4。咁沖杯咖啡都唔使咁多個嘅，加咖啡粉1個啦，加奶1個，加糖1個，都係3個啫。咁邊個幫我搞啊？我自己搞，我覺得好攰㗎噃。抑或你係想去揾個第間公司，你又去搞下咧？哇，唔係。得，我哋而家即刻掛佢翻嚟，咁得未啊？佢唱咗2粒鐘未停過，未飲過水啊！以我跟佢咁耐嘅經驗，佢今次真係破晒紀錄。麥提爽真係香得佢好深。咁我哋幾時應該叫佢翻去咧嚇？唔好，而家啲咁嘅形勢，我哋開口又死，唔開口又死，睇定啲先啦。仲睇咗2粒鐘㗎啦喎，哥，睇到幾時啊？家姐，大小姐，點解佢會喺度嘅？大小姐，安生，你哋2個嘢係食家嘅人，但係你哋又唔翻去，咁而家麥提爽又做咗 CEO 咯，你哋都好想知道佢做成點㗎嚇？佢而家做成點唔關我事。既然爹哋咁信佢，我諗佢點都會搞到食家有聲有聲，好過我多聲。咁梗好過你㗎喎。有啲咩人好似你咁大個人，仲渾渾噩噩匿埋喺間 K 房度唱 K 嘅啫？安心寶，連你都咁想教訓我，可惜當日會議室嗰日你唔喺度。不過我亦都可以清清楚楚話翻俾你聽，嗰日爹哋點樣話我冇用，嗰班董事用咩眼神望我，就連我一直當佢兄弟嘅人都出賣我。你俾佢出賣咗啊？嗰個 Tiger 嗰件事，咁我都係俾人出賣嘅啫。你有冇諗過啊？又係佢提爽，佢一早私下同 Hunter 傾掂數，再借 Hunter 嘅手下 Tiger 引你入局，就係咁啦。唔係咁嘅，我識咗麥提爽咁耐，佢唔似會咁樣做㗎，會唔會係中間有啲咩誤會啊？嘿，無論咩誤會都好啦。大小姐安生，其實我哋2兄妹約你哋出嚟咧，係有嘢想同你哋講㗎。我哋2兄妹其實好難做㗎。今麥提爽話咧，你哋2姊弟仲係食家嘅員工，唔可以唔翻工㗎。如果唔翻工就係曠工㗎啦。喂，你揾到佢哋未咧？我搞緊㗎啦。咁你即係仲同佢哋喺埋一齊啦？咁啊唔該你開 speaker，我有嘢同佢哋講。好啊。有人揾你哋。有人揾我哋？邊個嚟㗎？安祖蓮、安心寶，你哋2位好，我係食家嘅 CEO 麥提爽，我咧就打算加米價加30%，就希望你哋翻嚟同我開下會講下宣傳嘅嘢。你哋遲翻1個鐘，我就加多1成；遲翻2個鐘咧，我就加2成。你哋慢慢，唔好急。我帶咗佢哋翻嚟啦。提爽，安家有祖訓，食體人主糧，唔可以謀取暴利。我唔會俾你亂嚟噶。唉，而家去卡拉 OK 啊？你唔俾我點歌啊？咁樣啊？我係 CEO 噃。我爹哋一定唔會俾你亂咁加價嘅。麥生啊，係啦，其實加價咧對公司嘅形象損害好大㗎。不如我哋叫你爹哋嚟同我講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香港人人都有權食飯，政府有管制食物嘅方案，確保啲食物有穩定嘅供應，唔到你話加就加嘅。咁你同香港政府講咯，呢間公司都有佢本身嘅架構㗎噃，唔
唔到你亂嚟嘅喎，我話加就係加。你玩夠未啊，麥提爽？你先後切割陷害我同 Johnny， 我未同你計數。你搞咁多嘢出嚟，我都以為你想坐 CEO 個位啫。你而家坐到啦，咁你仲搞咁多嘢做咩啊？你同我聽住，好快我同 Johnny 就會攞翻屬於我哋嘅嘢。晒啦，我哋走。自從麥提爽做咗 CEO 之後啊，唉，巴閉啊，作風偏激，成個黑武士咁。今日啊，捉我哋兩個咧就捉安家兩姊弟翻去做下死，聽日咧就唔知會唔會要我哋派順豐炒人。總之一日玩一飯都俾佢玩死啊！唉，阿妹，你跟得麥提爽最耐，你估下佢聽日玩邊飯啊嗱？我點知啊？你自己問佢咯，或者我一陣 call 你翻去咧。哇，咁樣奏效歌都得嘅你。真係俾你講中。喂，麥生，有咩事我可以幫到你？街口有間 coffee shop 傾公事，即刻。好啊，我即刻到。咁夜我都仲要出去。老公啊，你點解仲要翻早㗎？喂，師傅啊，早回啊嚇！師傅，我覺得咧，我有你係我老細啊，我前世真係唔知做咗咩好事真係。喂，阿哥啊，你唔使去啦，我幫你應酬佢啊。真唔該 Triple Grande Light Irish Cream Soya Latte。你咁得意嘅，我 call 你大佬就你嚟咗嘅。邊個都係一樣嘅啫，我都係 CEO 助理嚟㗎。CEO 助理就一樣。咁你幫我 call 阿 Johnny 同埋佢家姐嚟啊，佢兩個都係 CEO 助理。你唔好玩啦，而家幾多點啊？個個都放晒工啦。我出嚟係站喺朋友嘅立場啊。仲有啊，你今日咁樣同佢哋嘈，你覺得佢哋會出嚟咩？佢哋出唔出嚟係你呢一個 CEO 助理嘅工作啊。上次你叫我唔好問，唔好煩你，我真係冇問到，因為我哋係好朋友，我信你，我知道你咁樣做一定係有你嘅原因。但我今次真係忍唔到啊，好想知你搞乜嘢啊？你係咪想報仇啊？你係咪要搞到安家個個唔安樂，你先開心啊 ？OK， 我原本 call 你大佬出嚟咧，就係想叫佢幫我安排將啲米價由加40% 升到60%。你係咪黐咗線啊？40% 都唔夠，仲要加到60%。係 CEO 啊 ，CEO 係有責任為一間公司爭取最大嘅利潤。你咁樣搞亂食間，冇人會開心㗎。你都唔開心啦。你係為咗報仇係咪啊？喂，你應下我啦。我咁長氣唔係因為其他嘢，唔係因為其他人啊，因為我擔心你啊。你咁樣爭越嚟越辛苦㗎咋，你飲紅酒都覺得酸啦，因為你覺得唔開心咯。公還公，私還私，我自己分得好清楚。Thank you。總之你呃到其他人就呃唔到我。好啊，我同你做咗兩樣你中意做嘅嘢，你做翻一樣我中意做嘅嘢得唔得啊？你中意咩？我想你放棄加價60%。OK， 我放棄加價60%，我加到80%。80%？你係咪黐線㗎？我唔想再同你講啊！米嚟做副食品呢個方案，我已經做咗一個好詳細嘅 research， 亦都有好多 data 去 back up。呢度係一份報告，請你詳細咁睇下。咪住，等陣先。你到底知唔知咩叫南海啊？啊，或者加勒比海啊、地中海啊、上海啊嗰啲，你會熟悉啲嘅。連南海同紅海你都分唔清楚，咁你又更加唔知咩叫引爆效應啊？咩係200定律啊、黑天鵝趨勢啊嗰啲啦嚇？咪即係唔知咯，唔知就唔好嘥我時間啦，不如翻屋企啊唱下卡拉 OK 啊跳下舞過啦。雖然我唔係啲咩商業奇才，但係食家米業係我哋安家嘅家園，係我爹哋嘅心血，所以我哋絕對唔會放棄。麥提爽，你帶唔到我哋嘅。細佬，我啲戲得唔得？掂啊，家姐，直頭 good 啊！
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喺外面聽咗2分鐘，我係偷聽，我知道我唔啱，但係我都唔知道你哋喺度做緊。哦，即係你就扮緊佢喺度 sell 橋，佢就扮緊我嚟到 ban 你橋 ，all right。即係而家係咩？而家係話劇訓練班啦，定係語言障礙輔導課程？雖然上次我係俾你陰到，但係我同家姐唔會咁易俾你打殘，我哋一定會絕地反彈。我哋一定會說服董事局，唔會俾你加米價，仲會 buy 我哋嘅南海。拜你哋添，憑乜嘢？就係憑你啱啱咁趣致嘅演技。喂，我真係直到呢一剎那，我覺得你兩姐弟咧真係好適合係做米，但係唔係食嗰啲米啊，係米老鼠嗰啲米。我唔阻你哋繼續玩，我翻去咧度下我份加價 proposal。喂，我原本係諗住加6、7成，但係見過你哋2位嘅表現咧，我覺得我可以同董事局傾。加1倍應該冇乜問題。攞命！你喂 ，Hello， 我係代表 Leo Hunter 打俾你。Leo Hunter 先生知道你哋而家策劃緊南海計劃，企圖推翻加價嘅動議。無論如何，我哋都唔贊成加米價，我哋一定唔會放棄。OK，Hunter 先生就係知道你哋唔會放棄，所以下次開會嘅時候，我哋只會俾30分鐘你去 present 你哋嘅新 idea。好啊。點啊，細佬？阿 Leo 話接受我哋下一次董事會 sell 南海策略，呢個係我哋最後唯一機會。太怨氣啦！話我知，到底我爭啲乜嘢？係，冇錯，頭先我喺度扮緊你，我喺度扮緊 CEO， 我努力去揣摩緊呢個角色點樣去做好佢。我同我家姐不斷重複又重複咁去排練，就係想揾出啲咩錯漏，有啲咩做得唔好。我自問已經好俾心機，但係到底仲爭啲乜嘢？你話俾我聽，我爭啲乜嘢係面嗰陣定係底嗰陣啊？到底你呢個 CEO 係諗緊啲乜嘢？你而家係要求我話俾你聽可以做啲乜嚟打低我喎？你真係當我米老鼠？我冇當過你係米老鼠，我不嬲都當你係我好兄弟。以前係，依家都仲係。雖然我嬲過你曾經出賣我，出賣過食家，但係諗翻轉頭，我明你點解會咁做，因為你由細到大都冇家庭溫暖，冇安全感，所以諗嘢先會咁偏激。你揾好多錢，但係你一啲都唔開心。阿爽啊！如果你而家肯翻轉頭嘅話，我都會當你係我好兄弟。哇！呢段嘢真係有幾分感人㗎噃。你啱啱講呢段嘢係你面嗰陣啊，定係底嗰陣？係我底嗰陣。咁你頭先同你家姐玩 sell 橋嗰陣時，又係面嗰陣啊，定係底嗰陣？嗱，當我讓賽啊，講一次咁多嘅啫。你成日想學我，但係如果你用唔到自己底嗰陣咧，你呢一世都唔使旨意贏我。哎呀，講得太多，後悔，好後悔，出去唔該。